當時係朋友話有好嘢親埋我，叫我試下，話好刺激嘅。咁我嗰時諗，反正都係玩下啫，邊有咁誇張啊？點知自從嗰一次之後就翻唔到轉頭啦。翻到屋企嗰個空虛感，慢慢又心癢難耐，以為自己人都手唔咗掂呢啲嘢，一個前所未有嘅體驗啦。嗰種患得患失嘅感覺，直到有一日，我企喺塊鏡面前，我望住自己依家呢個模樣，我同自己講，咁樣落去真係唔得，所以我決定我要對自己負責，由今日開始。算啦，我聽日先。大家好，今日依然喺西九龍打台啊！睇中咗呢盒路飛嘅尾相，睇下有冇機會打出嚟啦。有啲貼牆，唔知入唔入到走。咦，入到喎，咁有得打啦。咁呢台睇落係好吸引嘅，大粒大洞口，冇推天車，相當正經嘅技術台啊！好，呢度卡咗微動，應該係跌出嚟啦。抽咗出嚟反而有啲後悔，我應該打左邊個盒做咗1樓先。咁盒路飛上咗2樓，應該易打更多。咁依家試下照抽佢上嚟先啦。前旁蟹會舉返入去。咁你見佢夾膊舉起嗰陣呢，佢成盒都高過擋板嘅，所以呢，天地係夠過啊，夾膊會出到嘅。咁依家要拉檔拉滿啲，等佢抽氣之後冇位跌返落去。咁依家蟻王呢，就幫手收窄咗個空間啦。如果路飛可以完全抽過咗蟻王呢，咁佢就返唔到入去啦。有冇機會？差少少，未過到蟻王。試下拉後少少入走，抽深啲先。唔得，隻爪都係去到上緣先有力。呢個位置有機會抽上嚟。哇，有脫爪，但係遲咗。呢個位夾膊應該冇乜用，試下直接抽深啲。呢下有機會。頂到啦，可唔可以直接碌出嚟？哇，俾前面隻爪頂住咗。如果唔係，應該係向洞口碌噶啦。哇！呢個位置角度太尷尬啦，試下抽薄啲。唉，直接篤返入去都有嘅。呢度試下抽佢去側窗嗰度。哇！入爪嗰陣已經跣咗落去，睇嚟個天都唔想我出火。再拉近少少嗰啲檔先。如果入到盒嘅中段呢，應該係抽到佢出嚟嘅。哎呀，唔小心撳到個落爪掣添。咦，個天想我出左邊個盒喎。OK， 成功出貨。果然每一個夾公仔嘅人都有目標魔咒。依家冇咗左邊嗰盒呢，更加難夾出呢個路飛啦。試下抽埋角落嗰盒出嚟補位先。咁都撥得喐，爪力好強。抽到啦！
喂，有啲成咁嘅，好似引我去夾佢咁。唉，試多少少個路飛先。唔得，佢同蟻王貼得太齊啦，依家好難入爪啊！依家晾咗喺洞口，先拉貼啲蟻王先。蟻王係過咗嚟㗎，不過太前啦。咁樣嘅話，路飛可能抽唔過蟻王啊！食到大邊，唉，真係俾蟻王頂住咗。睇下仲變唔變到位。唔得，合龍珠都係頂爪，咁唯有後邊少少入爪啦。哇！呢個台面個天逼我夾龍珠喎，差少少入爪到龍珠，再嚟多次。哇！合龍珠做乜跌返去後邊啊？再嚟多次機會啦，抽龍珠上2樓，抽到啦！哇！可唔可以出得乾脆啲啊？呢度呢，路飛其實係補唔到位嘅。龍珠一抽起呢，佢就瞓平啦。唉，呢個位置有啲尷尬，有冇辦法頂抽或者撥佢過嚟呢？哇！壓咗佢落去變咗倒爪，但係都係唔肯出貨啊！附近冇貨俾我撞，咁試下夾搏解凍啦。喂，説好的夾搏呢，會唔會深得滯呢？不過仲喺度。卡到擋板啦，睇下有冇卡動先。唉，果然有1樓係易打好多。如果一開始做咗1樓先拉路飛落嚟呢，可能一早已經出咗貨啦。好，咁呢度唔夾硬追啦，就2盒啦。如果大家見到有好玩嘅技術台呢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嘅。如果大家鍾意睇我巡台打台呢，記得 like 我呢條片同埋訂閱我個 channel。好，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